係即焗火機啊！絕對要啊！即係如果你話 AI 泡沫會唔會爆破嘅話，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問邊嘅 case 啦。即係你覺得成唔成立啊？一半我哋有好嘅日子，我哋有冇咁好嘅日子。我睇過嗰張圖啦，經濟 cycle 而家就係差唔多係去到好差嘅位置。咁我哋今日咧就繼續去講呢個 Citronly 嘅一個研究報告嚇，咁就講下呢個 AI agent 對於我哋嗰個經濟上面嘅商業上面各方面嘅影響嘅。咁啊 ，Iris， 我哋今次係講乜嘢咧？今次就係講同香港人更加息息相關嘅題目，就係呢一個樓市嘅影響。因為佢係講到大規模嘅白領被裁員之後咧，佢係會引發一個連環嘅債務危機。而家都唔夠低啊，仲要低啲啊！聽到係咪都驚咧？聽到驚仲講到係香港上集都有講嘅，就係香港最引以為傲嘅服務業同埋金融業咁啱都係 AI agent 市場嘅行業。咁呢一份The Global Intelligence Crisis 嘅 report 咧，咁我哋就講到即係 SaaS， 佢就講到一個好恐怖嘅場景，就係佢模擬咗有一件真實發生嘅恐怖故事，就係講緊咧有一間公司啦，佢原本咧係一直買緊一個好貴嘅 SaaS 嘅，咁啊係個年 plan，佢仲要每一年咧都係會加10%咁樣嘅。咁呢間公司咧就唔想再俾咁貴服務啦，因為 AI agent 而家 wipe coding 太激，咁所以佢就喺度諗，我同 OpenAI deal， 直接叫 OpenAI 咧整個 solution， 咁仲平啲添。咁佢咧就用呢一個去同嗰間 SaaS 公司講啦，咁佢就反而係要減價賤賣。咁呢個都冇辦法啦，即係每一個新嘅顛覆性嘅技術出現咧，都會有啲即係 casualty 嘅。咁我唔知道大家細個有冇，即係我細個同大家細個有少少分別啦。即係細個咧，屋企咧係會訂閱呢個叫做讀者文摘嘅。咁讀者文摘就係一個 subscription service 即係古代 SaaS， 就係每個月咧就會寄嗰個一本，我有印象係啦，有幾本書仔俾你，嗰本書仔就哇有晒嗰啲全世界即係佢哋編輯過，佢哋覺得即係值得去俾人睇嘅故仔咁樣，大家都會買。咁然後佢又會即係間唔時有啲特典咁樣嘅，即係成本好巨型嗰啲書，好好睇嘅咁樣。咁佢呢個就係即係股市嘅我哋 subscription model， 就係你每個月俾月費，佢就每個月寄書俾你咯。咁但係讀者文摘就因為早幾年即係 AI 出現嘅時候，或者 social media 出現嘅時候咧，就已經就做唔住啦。咁亦都係又係賣咗啦。咁呢個就同你嗰個故仔一樣咯，即係我同你個分別就係我見過好多歷史嘅循環，咁但係你就可能好會恐慌過我咧，因為你可能第一次見到呢樣嘢。老實講真係。係啊，但我見過2-3次啦，已經係。我一直嘅感覺都係我恐慌過你好多咯，咁因為你係資本家，我係打工仔。呢個係一個分別啦，但係另一個分別就係我見過金融風暴，我見過911，我見過沙士，我見過金融海嘯，係啦，我仲見埋呢個多過食米，係啊，我仲見埋呢個 Covid。喂，即係有乜嘢衰得過我呢個年代？即係我喺我嘅成長年代係經歷晒呢啲嘢喎。但係捉得住時代風頭嘅年代都係嘅，你哋咯。亦都係咁樣嘅，因為你冇危機咧，你就冇嗰個即係一個機會俾你，即係個風口就通常就係連接住個危機出現噶嘛。即係有啲朋友就係你沙士嗰時買樓就係咁樣啫，咁而家就安享晚年啦，已經可以。係講起即係嗰個樓市爆破之前，就要講呢一個死亡循環啦。咁死亡循環之前，我都想分享一下。其實我覺得呢一個恐怖故事咧，係都好似我之前做 design 嗰個邏輯嘅。就係雖然 AI agent 仲未去到聰明到可以已經即刻取締晒套 SaaS，但係好似 AI 佢當時喺我辭職做 design 嘅時候咧，係 Midjourney 時代嗰陣時都未係話好商用啦，而家都係 UI UX 都係未完全取代。但係我擔心嗰個位咧，就係佢就可以攞呢樣嘢同我 bug，去令到我喺我公司嘅地位係每況愈下。
就好似而家咁咯，佢係未取代到，但係佢就可以攞嚟做係你嘅把柄。但係你又唔係第一代啊嘛，即係第一代經歷過你呢樣嘢，嗰啲叫做 web designer， 即係網頁設計師。網頁設計師就係第一代受到呢個衝擊㗎啦。即係突然間你由寫 HTML 啊，即逐行曲咁樣寫網頁，到你突然間有個即係出咗個嗰啲 Dreamweaver 嗰啲咁樣嘅嘢，到後來有 Flash 咁樣，做啲 Flash animation， 你係不斷地由你好高價值嘅技能去貶值咁咯，無可厚非係啦。我哋只不過係必然會課思到嘅就係面對一個陣痛，就係喺佢舊時代到新時代之間嗰個混沌位咧，我哋會迷失方向啦，我哋會少咗工作機會啦，我哋會驚咗，係啦，瘋狂俾人壓價啦，即係你舊嘅價值就貶值，新嘅價值未衍生出嚟，咁你就死啦。咁喺嗰個時代又係即係好講彩數，即係你啱啱嗰個時代畢業咧，你就好慘嘅。即係你好彩你畢業早幾年，係啊，早幾年即係如果你話啱啱今年畢業或者上年畢業嗰啲咧，其實佢可能嗰個恐懼咧，個恐慌咧就會仲大啲。即係香港人畢業生揾唔到工呢樣嘢已經係成國際新聞，跟住 Facebook 同埋Nvidia 咧，佢哋都會有要求佢哋嘅編程師，即係佢份糧幾多，可能就配你份糧1/3嘅錢俾你，送啲 token 俾你，你一定要用喎，每日都要用喎。呢個係啊，我覺得即係佢哋個問題就係，如果你有 AI， 但係你個同事你請嚟個員工，佢係唔用嘅，佢覺得係我人手做快嘅，咁你只會係被一啲即係下一代 AI native 嘅人，即係佢本身就已經係日日燒到緊㗎啦，燒慣嘅，小學開始燒到大學畢業都係咁燒。但係你係仲係覺得，喂，我人手做仲快啦，我做咗10幾年都係咁樣做法，咁你就一定係會喪失競爭力。而呢樣嘢係要喺嗰個公司嘅 DNA 嗰度咧種落去嘅，即係你要令到每一個人都係第一時間諗到，我用 AI 即刻做咗佢，唔係做得快，而係做得快而要做得更好。咁我覺得係點解佢哋呢大公司要咁做，就係因為佢驚新嘅公司會超越佢哋咯。老實講，喺網上面咧，我係好少見到你呢種論調嘅。一般都係踩嗰間公司。網絡世界又多咗一種聲音啊。係啊，但係你見到佢哋咁樣做法，佢哋都有佢嘅原因啦。即係而佢哋好多時候就譬如黃仁勳梗聰明過10000倍，咁佢都咁做啦。咁我覺得係即係一定有啲指標性喺度嘅。係。咁就講翻呢個 report 講嘅死亡螺旋啦。咁其實嗰個邏輯咧就係講緊AI 咧就越嚟越勁啦，公司就炒人啦。咁公司慳到錢咧，又或者係佢擔心自己嘅 product 會俾人取代咧，咁佢就會投資落去AI 嗰度啦。即係好似我見到 AWS 咧，啱啱先出咗篇新聞，就係雖然佢話佢係同OpenAI 同埋 Anthropic 競爭，但係佢都會投資呢兩間公司咯。雖然佢哋係競爭者，係啦，咁就令到啲 AI 就越嚟越好啦，因為好多錢喺投資咗喺呢個行業啦。跟住佢咁好咧，佢能力又勁咧，咁就可以再炒多啲人啦。咁呢個就係個無限冇得剎車嘅一個機制嘅出發啦。好，咁我哋就講下佢係點樣導致到呢一個債務危機嘅啦。咁其實個火頭咧就係一個好少人關注嘅地方嘅，咁就喺嗰啲好大型嘅 SaaS 嘅公司嗰度啦。佢呢個例子咧就係講緊呢個Zendesk 啊，因為佢哋咧嗰個 revenue 咧係非常之穩定噶嘛，佢哋係年都係有一個穩定嘅收入來源嘅，咁佢哋就會借一啲企業嘅債啦，咁呢啲債咧一般嘅評級咧都係比較穩定嘅。咁呢啲穩定嘅債務咧就會由嗰啲保險公司去揸住啦。咁其實大家咧都唔察覺有呢啲嘢存在嘅。咁有好多公司咧都會去舉債去收購呢啲 SaaS 嘅，同埋咁喺呢個情況下咧，咁呢啲 SaaS 嘅公司因為 AI agent 而做唔住頂唔順，咁加埋佢哋裁員。咁就令到呢啲債務咧，就會影響到我哋嗰啲保險嘅基金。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呢個就係 marginal 問邊嘅 AI 泡沫咯。
即係如果你話 AI 泡沫會唔會爆破啊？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問邊嘅 case 啦。即係你呢個成唔成立啊？一半啦，即係話你如果話真係一個股票市場個泡沫爆破，你就會一紮都唔係真材實料嘅 AI 公司上咗市，然之後就好多基金又唔知點解又會走去買呢啲公司嘅股票，咁就一爆破之後就全部人都蝕晒所有錢，以為好安全㗎嘛，係以為安全嘛，咁但係冇喎，而家我哋唔見一紮 AI 公司上市，大家都爭住唔上市喎。咁然後就你呢個 case 就係話，因為有啲 software 公司舉債去做某啲其他嘅投資動作，所以令到其他相信佢唔會冧嘅公司咧就水咗啦。因為大家都相信唔會冧嘅時候，突然間佢就冧咗，仲要負債咁樣冧，咁啊會有一個火燒連環船咁嘅效應咯。咁但係我又覺得呢個純粹係一個即係商業決定嘅問題喎，即係嗱好話唔好聽。Zendesk 啊，或者係即係 Salesforce 嗰啲咧，我細個已經聽佢哋個名噶啦，係啊，即係佢哋唔係新嘢嚟噶嘛，佢哋係一啲即係歷史悠久，定都係個正常嘅事。係啊，即係佢哋歷史悠久嘅公司，但係佢哋嗰度板斧咧，來來去去都仲係嗰幾度，即係你會見到一啲真係強嘅科技公司，佢哋係會不斷地變嘅，即係 Microsoft，佢同以前嘅 Microsoft 已經完全唔同 ，Google 同以前嘅 Google 都已經完全唔同噶啦，甚至係 Facebook 而家變咗 Meta 之後，都同以前完全唔同。但係你如果舉翻頭先嗰兩個例子咧 ，Zendesk 同埋 Salesforce 咧，其實佢哋係大致相同嘅，即係最極端嗰啲就 Oracle 嗰啲 ，Oracle 都係收購好多公司噶，但係 Oracle 係收購到佢根本上大家都已經唔會覺得 Oracle 係一間 database 公司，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係一間即係來來去去都係做差唔多業務嘅公司，而你又轉型係轉唔到，或者係可能轉得慢咁然後你中間個過程就收購咗公司又舉債喎，咁到時突然間你發現有一個新嘅嘢叫 AI 會拱冧咗我個市場，咁你就死啦，你轉身唔夠快，咁你咪會爆破咯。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都係個別例子咯，我唔覺得一個廣泛嘅嘢咯。同埋佢講到另外 step 2就係嗰啲白領佢哋嘅房貸咧，都係被視為一啲比較穩陣，即係評級高少少嘅債嚟噶嘛。係。咁呢啲債就因為佢哋被裁員咧，就爆啦，另外一個導火線啦。咁就連環算啦。係，咁我哋見過啦，因為08年嗰陣已經係見過啦嘛。08年嗰陣仲要係即係嗰啲次按危機咧，佢係直頭用一啲係比較差嘅資產，再去做。即係你而家講緊嗰啲正常房貸已經係一啲比較優質嘅資產，佢嗰陣時仲係用啲渣啲嘅資產。咁所以我又覺得未去到一個咁大規模。即係如果你話係突然間全世界嘅人都要斷供唔起樓嘅，咁你咪驚咯。但係而家又唔係喎，而家係可能係講緊係某一個部分嘅人啫。即係我哋見到其實都係好廣泛嘅唔同行業啦 ，IT 界啦，一啲乜鬼嘢，即係總之好多其他界別啦。但係佢係咪一個叫做核爆式嘅倒塌咧？我又覺得又未去到所以佢嗰個即係泡沫爆破嘅程度係同以前我哋見過嗰啲係爭好遠啊。咁佢講嗰個場景就係佢預測2028年嘅一個情況啊，就係佢講緊咧有首付20% 嘅優質借款人咧已經開始還唔到債啦，咁因為佢哋嘅職業消失咗，咁佢就講緊咧呢個San Francisco 嘅樓價咧按年跌11%，Seattle 跌9%，Austin 跌8%，咁呢一個高科技嘅就業區咧就會率先淪陷咯。係就好啦，即係如果住開嗰區嗰啲人咧，即係想住嗰區嗰啲人，即係大家都應該知道就係話，其實喺即係美國灣區啊，即係 San Francisco 啊嗰一笪地方咧，其實係貴區係去到一個即係無法負擔嘅程度，即係其實已經係高到係大家都唔知點樣去住嘅。所以如果有一個樓市即係倒塌嘅情況咧，咁我覺得係一個即係適當嘅市場調整，多於係一個骨牌式嘅倒塌效應咯。
我唔覺，我真係冇咁恐懼啊！我真係我冇辦法好似個 report 咁樣。其實擺喺可能 Silicon Valley 啊，或者喺美國嗰邊，可能會個恐懼指數會更加高咯。因為佢哋嗰邊始終都係靠好多大嘅 SaaS， 都係科技係比較蓬勃嘅。咁但係我即係觀察到，其實之前中國咧都係出現咗咁樣嘅現象咯，就係因為有好多公司就撤出中國，就令到大好多嘅一啲白領咁就突然間就供唔起房貸，咁就導致咗啲好多好慘嘅樓市就一去不復返嘅感覺。係咯，咁又係去翻嗰個講法，就係你永遠即係經濟係一個 cycle 嚟嘅，即係我哋有好嘅日子，我哋有冇咁好嘅日子。我睇過嗰張圖啦。經濟 cycle 而家就係差唔多係去到好差嘅位置。咁咪係咯，咁所以咪就係而家就係要儲住啲資產，就等佢冧嘅時候你就去投資咯。但係老實講，睇翻嗰張圖，而家嗰個我哋嘅 position 就係準備入谷底。咪所以咪就係大家咪就喺呢個情況之下，咪不斷地要即係 accumulate 你嘅資產咯。即係攬住所有嘅錢，你就唔好去滑雪啦，唔好去旅行住啦。其實你留翻去冧市先至去，因為到時平好多啊。其實講真係，我而家咧，我自己俾自己嘅心理預期就係呢2-3年真係有錢就好快啲賺啊。係啊，同埋冇使咁多錢，我都唔敢去旅行。係啊，即係你嗰個好日子唔會一路都嚟嘅，即係我哋都好日子咗好一段時間噶啦。其實即係當大家你見到個社會上都係唔受冇工做咗好耐啦，即係而家可能有少少變化啦，但係有好長一段時間就係大家都要諗好多方法去點樣去即係叫做吸納一啲優質嘅員工。即係我又要4日返工啊，我又有無限請假，我又要有嗰啲即係午睡 pod 啊，嗰啲 sleeping pod， 即係你喺個公司嗰度仲要俾個地方你瞓覺，按摩機嗰啲基本咧已經係去到條片嘅接近尾聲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都可以參考下我嘅心態，就係積谷防饑啊！絕對要啊！即係我哋明知道好嘅日子就即係已經去到尾聲啦，壞嘅日子即將來臨啦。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即係我哋冇理由躺平㗎，我哋梗係學李嘉誠啦，即係躺平嚇，即係你永遠即係捉得到嗰個即係呢個經濟嗰個 cycle 嘅人，就係佢好嘅日子嘅時候，佢就儲咗一啲資本。到壞嘅日子嘅時候，佢就慢慢吸納一啲優質嘅資產，即係用佢本身嘅資本去吸納一啲已經好平但係優質嘅資產，咁先至會即係令到佢之後經濟好返嘅時候，就可以即係得到嗰個成果啊嘛。即係我哋要做呢啲嘢咧，而家遲啲我哋都可以講下，即係點樣喺可能臨近一個蕭條嘅環境，又或者喺呢啲谷底嘅情況係點樣揾方向咯。係啦，而家就首先就係去揾咗錢先，係揾咗錢先。好，咁我哋呢集就都差唔多啦。好啦，下集再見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講嘅內容嘅話咧，咁啊記住都係嗰隻啦 ，like、subscribe 啦，同埋如果你有啲咩想分享嘅話咧，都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嘅。咁我6月6號咧都會有一場嘅 Vibe Coding 嘅班，咁就由朝頭早咧就10點鐘去到晏晝5點鐘。咁佢要做嘅嘢咧就係話大家嚟到由10點鐘開始咧就會開始由零去學呢個 Vibe Coding，直到5點鐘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完全係可以公開俾其他用戶上去登記、上去使用有獨立網址嘅一個網站，全套會教晒大家。而呢樣嘢咧係完全自動波嘅，即係話唔需要有一個好深嘅programming 嘅根基都可以學得到嘅。我覺得呢個就一定要去學下啦，因為我都會去試圖。係啦，我即係俾個機會你去表演下你嘅編程技術，塞錢落我袋。咁我哋我同阿 Keith 都有幫手嘅 WTIA 咧，都有搞緊一個叫 Sip It 飲咖啡識 IT 人嘅活動嘅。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喺嗰度咧，同一啲 IT 嘅朋友飲下咖啡，就講下我哋係點樣應用 AI。咁我覺得呢個活動都好想我哋嘅觀眾去參與。係啊，識到好多唔同界別嘅朋友啦，即係有時我哋喺自己圈子嗰度咧，都好難話識到自己圈子以外嘅人。咁大家仲要係同學，
咁但係點樣可以深入咁交流咧？咁我哋就即係人少少咁樣做一個飲咖啡活動咧，其實即係識咗好多嘅有趣嘅朋友啊！同埋我哋個活動係唔知點解好多啲 CEO 或者係啲好叻嘅人會嚟咯。係啊，咁大家就要報名就喺下面條 link 度啦。嗯。